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係楊公壩嘅地方啊！呢度咧有一間叫耕氏宗祠，而耕氏宗祠根據咧典籍記載，其實有兩間嘅，一間係位於喺另一邊韓信章個山頭嗰個梅江水口位置，嗰、個相傳係唐代楊公為耕氏做人點地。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咧係建於清代乾隆年間嘅耕氏宗祠，咁我哋咧可以嚟到呢個耕氏宗祠去一嘗清代嘅人點樣去運用楊公個風水嗰個起祠堂，所謂內堂同埋開門放水嘅做法。行到入嚟耕氏祠堂嘅位置咧，我哋可以見到成個祠堂嘅建築架構咧係屬於中國古代嘅建築嚟㗎。而呢個祠堂裏面咧係按符咗我哋嘅三進嚟到去建築㗎。分別嚟講，如果我哋企緊地方係第一進、第二進同埋第三進，喺三進裏面分別係有兩個天井嚟到去收水嘅。而我哋可以睇翻天井嘅位置咧，上面咧其實啲檐縫同埋滴水位係啱好可以做翻落一個水池。呢個我嘅天井位置，中國人寓意咧喺建築同風水學裏面咧係希望肥水不流別人田，所以呢個格局喺中國建築學同埋風水學，我哋叫做四水歸元。而根據翻咧中國古時起啲祠堂嘅作法咧，而楊公風水傳下落嚟時期咧，有一套叫做三神水法。而三神水法嚟講，即係話喺三進嘅內堂裏面，而放水會先出第一浸、第二浸同第三浸。一般嚟講係會按符於小神出中神，中神而出大神嚟到去放水嘅。入到嚟咧，我哋可以見到清晰見到繼述堂三個字，亦都係代表咗耕氏族人祠堂裏面嗰個分堂嘅位置。睇到咧呢度咧有幾對對聯嘅，分別嚟講咧，而四對對聯裏面嘅記錄咧都係記載咗亦都係呢個祠堂建立時期係同我哋近派風水祖師爺楊君松係有一啲淵源喺度嘅。入到嚟祠堂嘅第三進裏面咧，我哋可以見到咧，而家前面呢個內堂啊係供奉咗好多耕氏族人祖師神主牌喺度嘅。咁而呢個地方咧，如果我哋根據楊公嘅風水學嚟到去建築立向咧，我哋首要樣嘢定向一定要跟翻出面嘅大局水口而決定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出面個岸堂嚟講咧，大局嚟講咧，而家佢條河係前面有一條玉帶水係由右水倒咗，從翻西北邊伸縮位置而消去，我哋定之稱之為而家呢個坐向，我哋一定會係立呢個坐順向乾兼自害呢條分金線路嘅。咁亦都係合乎咗呢一個五行局裏面稱之為火局嘅乾向伸縮水，亦都就係火局裏面所講嘅絕向冒流。咁我哋亦都可以睇翻咧喺前面嗰個岸星咧，遠處岸星嚟講係一條水星岸啊，好長，由於一條龍帶咁樣嚟到去環抱住呢一間祠堂。而喺我哋睇到個岸山前面喺個任山任方嗰個地方咧，我哋叫合稱之為開圍，開圍有一條山界水而流落嚟嘅。而呢條山界水流落嚟，我哋叫做係接收咗呢個開水而上堂。理應呢個祠堂嚟講咧，建築咗之後咧，係長房同埋二房嗰邊嘅子孫係會比較興盛少少嘅。根據近派楊公祖師爺留落嚟俾我哋嘅三神水法咧，去幫祠堂同埋陽宅立向。我哋而家從坐向得知咧，而家呢個祠堂坐向係坐順向乾兼呢個自害係由天盤嚟到去立向嘅。因為大局嚟講，出面見真水真河，所以我哋一定用翻天盤立向。天盤嚟講，呢個係順山乾向。咁順山乾向根據三神水法，呢一個我哋叫大神向。我哋會由翻大神向先放翻內堂水，放任山，我哋叫大神出中神，而出翻去出面外邊嗰陣嘅天井水係由翻呢個中神出去新山嘅小神，小神再出翻去前面前方出水嘅大神位。咁我哋稱之為符合咗三神水法。咁風水亦都咁講啦，三神水法進源流就富貴永無憂。我哋可以咧睇翻而家咧耕氏宗祠呢個叫做重修紀念碑咧，知道而家呢個耕氏宗祠係位於呢個楊公壩叫夫潭埠嘅宗祠。咁佢亦都碑文裏面好清晰，亦都記載咗啦。呢個祠堂係建於乾隆甲午年間，距離而家大概嚟講有270幾年嘅啦。咁同埋佢亦都好清晰記載咗係呢個在係立順山乾向兼自害。咁同埋咧，佢亦都有首詩去提及咗出嚟講呢個地形嘅。而呢首詩講緊嘅內容就係後有活龍滾滾來，前
前兆山豐富貴開，水曲莊寶湧將至，環水恰似龍袍戴，山明水秀育英才，紅花朵朵金球開。咁其實呢一首詩就記錄咗成個耕氏宗祠附近地理巒頭裏面嘅環境。我哋而家企嘅位置咧係耕氏宗祠白虎坊右手邊位置，我哋可以好清晰見到而家耕氏宗祠嘅來龍係由右手邊白虎坊裏面東南邊順龍落脈，從而落嚟呢個耕氏宗祠作為後龍。我哋根據賴布衣嘅中火二星嘅沙法嚟睇到呢，根據順龍落脈以甲山同人山為指火星。賴布衣曾經講過：中星不起不發富，火星不起不發貴。而家見到右手邊起咗一個亭嘅位置呢，係知道耕氏族人為咗收葺佢嘅宗祠時期，係希望後人能夠當官，能夠升官發貴，所以會喺呢個中火二星嘅位置起咗一個亭台樓閣喺度。中國古人呢，成日有一句老生常談嘅説話，喺風水學角度嚟講，成日講叫山管人丁水管財。我哋而家睇到呢，祠堂位置有後龍落脈，山管人丁，即係話除咗耕氏族人起祠堂以外，希望佢哋嘅後人能夠出多啲人丁以外呢，亦都希望佢哋發財，所以故此佢哋會喺祠堂前面會做一個水池作為一個聚水局。咁而家我哋睇到呢，而家喺水池嗰個位置呢，其實係根據翻祠堂立向順山乾向而放壬水。亦都合乎咗三神水法同埋三合家水法裏面嘅壬山嗰個胎位而去水，亦都經中有云，呢個叫做六泉流盡配金魚。咁亦都係希望呢一潭水能夠係幫後人能夠升官同埋發財之用嘅。頭先我哋所睇到嗰間祠堂咧，係耕氏族人咧位於清代乾隆年間而興建嘅。而家我哋身處呢個位置咧，正正式式係由唐代風水祖師爺楊公祖師喺唐代時期為耕氏族人而興建同埋定向嘅一間祠堂。而呢間祠堂亦都有個典故嘅，相傳話楊公祖師爺係為耕氏族人嚟講係用一張板凳嚟到去定向嘅。咁我哋睇翻啦，兩間祠堂咧，大家個佈局同埋地理環境一樣嘅，同樣一樣係由水倒咗上堂而燒去嘅。咁而家呢一間楊公祖師爺去幫耕氏族人定向嘅祠堂咧，佢嗰個坐向嚟講係立翻艮山坤向兼人身，而大局水口係出丁未，我哋稱之為呢個係三合水法裏面叫做木局嘅絕向務流。而根據呢一間祠堂裏面嘅內堂放水作法，亦都係同翻頭先乾隆年間興建嗰個裏面內堂作法，亦都係一模一樣嘅。由此可以證明呢，由清代去追溯翻唐代時期楊公祖師爺嘅風水學說，大家同樣都係用緊三合正五行四大局，所以我可以肯定三合四大局絕對係楊公祖師爺裏面嘅地理術。我哋可以好清晰睇到呢，而家仲有首詩題喺度呢，寫板凳定向顯靈通，人丁興旺在族中，耕氏宗祠今猶在，芒銅霸人稱楊公。咁呢啲亦都我哋可以清晰見到啦，係後人為咗紀念楊公先師幫佢哋定向而所寫上去嘅。咁我哋嚟到呢，而家呢個地方呢，係唐代由楊公幫耕氏族人去定向嘅耕氏宗祠，係最舊嘅耕氏宗祠。我哋去到內堂呢度，其實可以睇到呢，而家有耕氏族人嘅神主牌或者祖先神位啦。咁其實睇翻呢間宗祠嘅左邊嗰個偏廳位置呢，其實我記得若干我7年前嚟嘅時間係有一個楊公先師像喺度嘅。咁可能因為適逢而家呢，耕氏族人呢為咗呢個舊有祠堂而重修，我會將以前擺咗喺度楊公先師個像而遷走咗啦。咁我哋嚟到呢度呢，睇到有座山好清秀啊！咁相傳呢，楊公祖師爺喺呢個地方呢留咗一首地懺㗎。咁嗰首地懺呢，就叫做頭頂八字水，腳踏韓信章，誰人點得中就代代出丞相。咁後期我哋根據翻地形同埋地懺，我哋得知而家呢座山就叫做韓信章啦。個地方呢叫韓信章，點解會有呢一首詩出現呢？因為當其時楊公祖師爺呢，幫盧王壯武時期呢，有兩個講法，
當其時咧，亦都話有盧王要去毒死楊公。有第二個講法就話楊公祖師爺當其時幫盧王去壯武時期，身體亦都有大病，年已好高齡啊。咁後期咧一路坐船由呢條梅江，同佢嘅兩位弟子曾文迪同埋劉江東一路坐船嚟到呢度。後期喺坐船途中，楊公先師同兩位弟子講：我身體已經唔掂啦，亦都年事歸老，準備要走啦。後期就吩咐咗佢兩位弟子，就將楊公個遺體就葬於而家前面韓信章對落下低水口嗰度叫做藥口嘅位置，即係而家我哋叫楊公壩、芒童壩位置，喺嗰個位置落葬。咁而家係翻更氏祠堂呢，喺個白虎沙過塘去到水口個尖位嘅位置呢，嗰度其實而家我哋見到有個電塔嘅。電塔下低個位置咧有一個楊公嘅紀念碑，呢個位置就係紀念咗楊公祖師爺喺呢個地方而落葬。咁其實相傳話以前楊公祖師爺落葬嘅地方咧係用石棺而將佢落葬，但係因為地形啊經歷咗咁多千年嘅變化，嗰個河床唔同咗啊，咁所以咧楊公祖師爺個石棺有機會已經沉咗江底裡面啊。